噔噔，大家好，查理斯翻嚟啦，好高能量咁樣同大家去繼續拍片，咁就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手上揸住嘅 Jellycat，今條片會分享幾隻最近擁有嘅 Jellycat，咁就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去介紹下 Jellycat 係什麼來頭嚟㗎啦。咁 Jellycat 咧就係創辦於呢個1999年嘅。咁喺而家就25歲啦，同我一樣啊，真係好有緣分。咁佢其實咧一開始主打嘅係一個高級嘅嬰兒小朋友嘅一個玩具用品啦，咁就係 for 小朋友嘅。但係我就成為咗個永遠的小朋友啦，因為我都最近已經中咗呢個自癒型經濟所設下嘅陷阱啦。因為近排即係大家都知道現代人當然會有佢嘅壓力，或者有佢嘅唔同嘅源頭，有俾到 stressful 嘅感覺啦，例如工作啊，所以最近咧都係將佢哋咧納入我嘅麾下啦，已經銀包空空。咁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去簡單講下，其實佢哋有幾種唔同嘅款嘅，咁就係包括有手上嘅一啲特別聯成款啦、公仔款啦，同埋一啲嘅 keychain， 即係我聖誕樹上掛上嘅呢啲款式啦。咁凡事都係 Jellycat 啦，咁你加咗個點點眼同埋個微笑咧，就可以成為佢嘅其中一個系列㗎啦。咁所以佢都涵蓋唔同嘅範疇啦，有運動啦，有食物啦。咁有最近有韓國聯成嘅一個太空系列啦，咁都係非常之多姿多彩嘅。所以如果你一踩入咗呢個 Jellycat 嘅坑咧，相信我啦，萬劫不復啊！簡直係你會不停咁俾佢治癒、治癒再治癒㗎啦，萬劫不復。咁今集咧，首先想同大家講翻主題嚟啦，就係我今日3個 Jellycat 嘅分享故事啦。咁呢個手上嘅 Selfridges 嘅一個百貨公司聯成系列嘅一個手袋 Jellycat， 係我真係好大嘅慾望，物慾衝昏頭腦，一定好想擁有嘅一個袋啦。呢個袋，唉，即係我覺得，即係仲開心過擁有啲名牌袋。講真咗句，因為佢可以洗，Jellycat 係可以洗嘅，大家記住。咁佢嗰個質地係非常之毛茸茸啦。咁佢就跟翻呢個英國嘅高級百貨公司嘅一個紙袋去做咗一個加咗2點眼睛同埋一隻好靚嘅笑容，然後就可以造就咗呢個咁樣嘅聯成款啦。因為佢係一路行嘅時候咧，佢隻腳係會揈下揈下㗎，得意㗎。跟住佢呢個手柄呢個質地咧係腍腍地嘅，同埋佢好似有啲暗花嘅一啲紋路咧整咗出嚟咯。開心就係因為佢呢個手柄位咧可以配合翻佢唔同嘅 Jellycat 嘅 keychain 咯。咁我就示範俾大家睇。即係例如我而家攞住手上呢個係咖啡杯嘅一個 keychain 啦。咁佢呢度有個龍蝦扣嘅位置，你可以去將佢剔起啦。咁你就可以扣咯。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扣入去個袋入面啦。就係咁樣咯。係非常之靚嘅，係咪好可愛啊？係咪好正啊？好，咁跟住而家就介紹第2樣擁有嘅一個 Jellycat 啦。咁呢個盒咧，大家可以睇到咧係一個 Jellycat Space 啦，係太空系列，係韓國聯成嘅一個版本嘅一個推出啊，係非常之靚，唔係買翻嚟啊，係攝影師喺前日玩幸運台嘅時候咧一刮中咗咯。簡單嚟講就係佢要去玩一啲公仔機，然後就去集齊相應嘅數字，咁然後就可以擁有咗佢啦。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開始話俾大家聽入面係啲乜嘢啦，好有儀式感嘅，你知唔知啊？咁所以都係佢成功嘅其中一個 part 嚟嘅。咁呢個就係一打開嘅感覺啦。噔噔，佢就係一隻綠橫橫嘅外星人啊！係啊，好笑啊！我呢一世人都發覺自己同綠色好有緣分嘅，唔知點解。因為佢哋綠色即係之前第一個 Kelly 都係綠色啦，跟住而家擁有咗佢啦。你睇下佢個頭啊，
毛層層㗎，好大個㗎。跟住然後佢隻眼睛都好大隻，跟住佢隻手啦，同埋隻腳都好趣致啦。平時 Jellycat 啲腳係短啲嘅嘛，啲手腳都好短，但係佢呢個長版好傻嘅感覺啊！仲可以做體操添，咁樣。講翻先，呢隻嘢咧係非常之幾多錢啊？係咪600零蚊啊？跟住然後咧，佢嗰個攝影師佢用50蚊咧就可以獲得咗佢翻嚟啦。呢隻就係壓軸今日喺呢條片，以至喺我成個 Jellycat Collection 最稀有、最珍貴嘅一隻 Jellycat 啦。咁呢個係佢哋花名係咪叫大腳八啊？咁佢呢個顏色係灰色、灰棕色嚟嘅。佢係成隻 Mon Chi Chi 咁樣咯。即係如果你話你中意 Mon Chi Chi 嘅話咧，你一定咁如果你中意 Mon Chi Chi 嘅話，你一定會都好中意佢咯。佢個手感係非常之柔滑，你睇下，哇！你見唔見到我陷入咗啲手指入去？佢係好滑，好可愛啊！同埋你睇下佢隻眼咧，你要咁樣低啲咁樣低炒，你先冇揾到佢隻眼嘅。呢隻大腳八係 Jellycat 嘅系列入面成為咗即係簡直係神一般嘅存在。點解咁講咧？佢喺成個夾公仔界啦，喺幸運台咧都係非常之稀有嘅。佢係成為一個大獎中嘅大獎，又係攝影師佢好幸運咁樣贏翻嚟嘅，係嗰啲好難得嗰啲機率啦，又係嗰啲咩4粒相同嘅色仔，然後加粒星喎，哇！嗰個機率真係都唔知千幾分之一嘅一個機率啊，可能都再勁啲添啊！50蚊喎，贏咗翻嚟喎，人哋出面炒價呢隻成1000蚊嘅喎，大佬。咁佢嗰個原價係咪400零蚊？我唔知啦。但係佢點解咁稀有咧？就係因為佢首先佢嗰個數量稀少啦，中古款啦，比較Jellycat 未出名嘅時候，佢已經出咗嚟啦。第二件事就係話，一路我哋見到佢喺網上嘅線上店都係冇再出售、重新推出嘅。佢哋如果係下咗架咧，就叫 retire，即係退咗休咯。所以佢係喺市面上嘅流動性係非常之低，非常之稀少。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咁多先啦。適可而止咯，我都同自己講要適可而止，唔係話錢嘅問題，因為錢都係個問題嘅。佢哋都係夾公仔夾翻嚟啦，同埋一啲比較用點講好啊，用一個優質嘅價錢去將佢哋去購入，所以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咁跟住然後就總之夾公仔夾到翻嚟，突然之間覺得佢又特別，除咗你可以去同佢特別有緣分，呢啲款已經係買唔到㗎啦，已經係你夾公仔夾到翻嚟嗰下，嗰個成功感係大過你就咁買咯。你就咁買其實你係冇乜邂逅嘅感覺㗎。你相信我，你夾公仔夾翻嚟，你會更加珍惜呢樣嘢。咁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遲啲繼續去分享更多喺夾公仔夾翻嚟嘅 Jellycat 款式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拜拜。